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林 Sir，咁又係鄭同學幫我哋做呢個示範啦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今次會做呢個訓練翻大家四頭肌嘅力量，都係大髀嘅。咁呢個咧就叫弓步，前弓步。咁我哋咧睇下鄭同學做先。係啦，好似我哋平時咧拉筋咁樣，有冇做過呢個動作？係啦，咁向前曲，後腳都係一樣。好，我哋俾個打側望一望啦。係啊，右腳向前曲。大約90度嘅位置，兩邊都係90度嘅位置，係啦。咁然後起翻身，好，左腳啦，今次左腳，係啦。咁呢個動作其實好多同學會有一個錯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哋個前面嘅呢個身咧會挨前咗啊，條腰塌咗。咁呢個係唔啱嘅，我哋要挺直我哋條腰 ，core 一樣都係有少少收緊我哋嘅核心。係啦，去做好起身，係啦。咁然後入另外一隻腳，另外一隻腳咧就有機會隻腳會伸得太前，係啦，咁就係錯嘅，有機會受傷㗎咁樣。所以我哋咧就 keep 住大約90度呢個位置就 OK 啦。如果覺得緊嘅，咁可以少過90度，係啦。好，起身，咁我哋會交換兩隻腳去做。左腳如果伸咗向前咧，我哋右腳下一次就伸向前咁樣交換去做。好，咁而去到第二個難度啦，可以面向翻我哋嘅鏡頭啦。好，第二個難度一樣加翻我哋個 sensory bottle，做一個啞鈴仔咁嘅重量啦，增加我哋個難度。好，搖一搖佢先，係啦，搖一搖佢先。好，咁呢邊兩隻手拎住類似啞鈴咁嘅嘢重量啦，咁然後放低，好，再做一個前弓步。咁有時候大家會難咗㗎，因為攞住兩個500 gram 喺度，咁所以咧我哋要保持我哋平衡，向前望向前方，係啦，一樣90度嘅。好，翻嚟，好，換另外一隻腳啦，今次就好，翻去，係啦，保持平衡 ，core hold 實，望向前方，好，翻嚟，係啦。咁大家喺度做嘅時候咧，就唔使好似我哋咁樣咁慢嘅，好，做一個正常速度先，左腳去，係啦，翻嚟，右腳去，翻嚟，係啦。咁 total 大約做16下兩邊，咁就可以休息30秒，再做下一組咁樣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攰嘅，可以休息耐少少再做，因為我哋加咗呢個啞鈴咧，同埋兩隻腳一齊做咧，咁就會需要個時間可以休息耐少少。咁大家就可以按自己個情況去訓練啦。咁呢個就會練大家嘅大髀啦，一樣都係比較難嘅動作，但係希望大家可以用呢個咁公平去協助大家訓練嘅。